家好，我哋嚟到呢個 Etobicoke 嘅 Marine Parade。其實咧，相差多倫多係一個3個字嘅車程，咁就可以欣賞到呢個多倫多嘅 downtown 嘅美景啦。咁你想象下，我哋食飽飯，同另外一半散下步，欣賞下呢個日落，同埋可以踩單車，咁你諗下幾爽啦 Nice。你上去睇下上面個景係咩樣啦。好啦，大家我哋嚟到呢個1203個單位。咁咧呢個單位係特別光猛嘅。點解會特別光猛呢？因為我哋有呢個9尺樓底 corner unit， 仲要係落地玻璃，望住多倫多市中心。點解我哋要嚟到呢個 Etobicoke 咧？唔喺市中心呢？就因為我哋如果喺市中心，又點會見到市中心嘅景呢？你諗下，如果係住屋住到悶嘅話，樓梯上落又辛苦，點解唔考慮下住 condo 呢？其實 condo 生活都唔差㗎。呢個單位過1500尺嘅 open concept 廚房，朋友仔嚟探你，一路煮飯，一路享受日落同埋個湖景，你話係咪好正呢？1500尺個單位其實係有2睡房，仲要有個den嘅，所以其實係夠晒住噶啦，兩公婆。好啦，食飯啦，喺個 dining room 度都可以望到個湖景，你話正唔正咧？咁咧有個 office 仔喺度，需要做嘢嘅話咧，係可以喺個 office 度繼續做嘢噶。然後2睡房個主人房咧有個主人套廁嘅，咁個套廁有2個星盤，唔需要爭啦，仲要分開嘅，唔使擔心老公同老婆整污糟對方嘅星盤啦。Closet 方面唔需要擔心，因為我哋有個好大，有2個 closet 嘅，同埋2個睡房都可以起身行出邊吸收呢個新鮮空氣。同埋見到呢個湖景嘅無敵湖景啊，真係羨慕啦！咁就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考慮下退休生活係應該點嘅，就記住問下我啦。